佢係我哋市中心唯一一個地鐵上蓋嘅一個公寓產品嚟㗎。之前賣緊係47萬先可以攞低嘅3房單位，而家40萬就可以攞低呢個3房嘅地鐵口物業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孖妹探訪睇咗先講，我係今期嘅主持人 Kelly 啊。咁今期呢，我哋就嚟到中山東區嘅市中心啦。咁咧嚟睇一個地鐵上蓋嘅一個公寓產品，就係108天宇啦。佢係我哋市中心唯一一個地鐵上蓋嘅一個公寓產品嚟㗎。之前賣緊係47萬先可以攞低嘅3房單位，而家40萬就可以攞低呢個3房嘅地鐵口物業啦。落樓就係我哋嘅地鐵口啦，就係嗰邊啦。咁而家呢度呢，圍翻個單價呢，先係8000幾蚊起，而且仲可以做埋低首期，5萬首期輕鬆上車，剩翻低嘅全部分期。咁而家呢度呢，落樓係可以去翻我哋嘅一個廣州南同埋香港西九龍㗎，享受翻我哋嘅雙城生活。而家喺市中心咁低個價錢攞低一個咁好 location 嘅一個資產物業呢，係非常之值得我哋去睇睇㗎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上去睇睇啦。而家我哋嚟到嘅呢係47方嘅一個示範單位，咁去到呢係有508尺㗎啦。咁之前呢度呢係賣緊47萬先可以攞低嘅，咁而家呢係有活動嘅40萬呢就可以攞低呢度嘅3房單位啦。咁嚟到呢度呢就一眼睇晒啦，廳同餐客廳都係一體化嘅。咁呢度呢，一樓呢係做咗一間房㗎。咁呢度間房呢，平時翻嚟住下或者係唔想擒高嘅呢，就可以住1樓嘅房啦。咁呢度係採光係非常之好嘅喎，望翻出去呢，係我哋一個園林綠化美景啦。咁出翻嚟呢度呢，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雖然呢度呢係麻雀雖小，但係都算係5臟俱全㗎。咁雪櫃啦、洗衣機啦、洗手盤啦，都係一應俱全嘅。仲有雖然呢度唔可以用明火，但係呢，用我哋嘅電磁爐呢，簡單煮餐飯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再上翻嚟呢度啦，係我哋客廳嘅一個位置。咁成個空間感呢，係一啲都唔怕壓抑㗎，因為呢度嘅層高係去到4.5米嘅。上面嗰2間房呢，等於係買一層送一層。咁呢度47方呢個使用面積呢，係去到200%嘅可以。咁我哋呢，再可以上翻我哋呢個樓梯呢個位置都係有個空位嘅，可以做你哋嘅儲物空間啦，或者係一個百變空間都冇問題。咁廁所呢度呢，就一眼睇晒㗎啦，簡單嘅一個乾濕分離啊！而家1樓呢，我哋就睇晒啦。而家跟住我嘅鏡頭上去2樓睇睇啦。咁而家我哋嚟到嘅呢係2樓嘅一個位置。咁呢個區呢，可以做你一個書房啦、多功能區啦，或者一個睡房都冇問題。咁因為呢個空間唔屬於係非常之大嘅，咁係放到米2床呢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而家我哋去隔離嗰間房再睇睇係點嘅。咁隔離呢間房呢個採光呢會更加嘅舒適，而且空間呢會比較大啲，放到米5床呢係冇問題，而且成個空間感呢都係非常之舒適嘅，唔怕頂頭都唔怕壓抑。咁而家我哋去其他更大嘅單位睇睇啦。
而家我哋去睇睇有62平方去到有670尺嘅一個示範單位，咁入到嚟咧，成個過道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可以做你屋企嘅鞋櫃啦。咁呢個戶型咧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一個4.5米高嘅一個中空大客廳啦。如果我唔話俾你知呢個係公寓產品，你會唔會覺得我而家係去一個空中別墅呢？咁我身後面呢個4米咁闊嘅一個飄窗位咧，都係送俾你嘅。咁咧，我哋望到對面嘅咧係一個摩天大平層，最平嗰間都要賣到600幾萬嘅。咁咧，同我哋享受嘅都係同一個園林配套嚟嘅，同你嘅富豪鄰居做朋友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咁再嚟睇翻我哋嘅呢個區位啦，咁呢度咧係雙住兩用嘅。既可以攞嚟創業啦，亦都可以攞嚟自住嘅。咁呢度無論係做你嘅一個辦公區域啦，或者係休息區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因為上面咧佢係仲有2間房嘅。咁而家嚟到我哋餐廳呢個位置啦，餐廳呢個位置咧放到6到8人嘅餐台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身後面咧就係一字排開嘅廚房位啊，同洗切煮咧都係一應俱全。咁而家你見到呢啲咧都係我哋交付嘅一個標準啦。咁仲有嘅就係咧，我哋呢個產品嘅稀缺性咧，就係對比翻我哋周邊城市啊，譬如珠海啊、深圳啊呢啲可以做到咁高層高嘅產品咧係冇嘅，得中山有咁高層高嘅一個公寓產品嘅啫。咁仲有一個賣點就係出邊咧，你哋係好少見到有公寓咧係自帶露台嘅。咁我哋呢度咧都可以做到露台俾你。你話洗衫啊、放洗衣機啊，完全都可以滿足晒你哋嘅日常所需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大廳呢個位置咧都睇到差唔多啦。而家睇翻我哋呢個公廁啦，公廁呢個位置咧係十分之大㗎，同我哋平時睇翻嘅一啲住宅嘅一啲產品呢個廁所係一樣咁大嘅。咁而家成個1樓咧，我哋都睇晒啦，我哋上去2樓睇睇。咁而家我哋嚟到2樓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成個戶型嘅實用率咧係可以去到做到200%嘅，但係因為咧我哋要保留呢個中空廳嘅一個即視感啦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呢度嘅實用面積咧去到都有90幾個方㗎，去到有150%嘅。咁呢間房啦，唔單止可以做你嘅書房、辦公房，亦都可以做你嘅休息區，因為呢度咧放到1.5米牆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咧，我哋呢間房咧就係四四正正嘅，非常之好擺嘢嘅。咁嚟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啦。咁主人房咧都係四四正正，放到1.8米床，完全冇問題。而且最大一個特點咧，市面上嘅公寓產品咧，佢2樓係冇廁所，但係我哋呢邊咧係做咗個大套間俾你㗎，私密性咧係非常之好，已經係吊打晒市面上其他嘅一個公寓產品㗎啦。
咁而家呢個示範單位咧就睇完啦。如果對今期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可以評論區留言或者後台私信我約我嚟實地睇樓啦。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